婆婆，近排好多人都話你多咗個孫女，仲叫你假嫲嫲，究竟係點回事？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講啊？其實我只係一個普通老人家，點解會變成假嫲嫲？其實都係因為開學嗰陣咧發生咗一件事。我個孫女返小學4年級，讀嘅係寄宿學校，一個禮拜咧先返一次屋企。嗰陣咧，我新抱咧就啱好出差，我個仔又唔得閒喎，佢哋就叫我幫手送下孫女返學。送孫女返學好平常啩，點解會同假嫲嫲扯上關係嘅？呢件事就發生喺宿舍入邊。我孫女咧佢瞓上鋪，我啱啱就幫佢執好張床，就見到一個剪短髮嘅妹妹仔孭住個膠袋啊入嚟。我坐喺床度就睇佢執嘢嘛，只見佢從袋入邊咧，佢拎出一張好幼嘅床單鋪落床。我以為佢係嫌張床邋遢，用床單即係隔住一下啫嘛。點知佢咧跟住就直接擺埋個枕頭上去。佢掂嘅係一張床單，冚嘅都淨係一張薄薄嘅嗰啲被咋，其他嘢咩都冇噶。咁簡陋嘅，你當時睇到應該好唔舒服啩？有冇問下佢點啊？梗係有啦，我忍唔住就問佢，我話小朋友，你媽咪咧？佢擔高個頭，好尷尬咁樣笑咗一下。佢話嫲嫲，我媽咪過咗身啦。我聽到呢句說話，我心即刻沉咗落去。再睇下佢嘅生活用品，淨係得個面盤、一條舊毛巾、一個碗同埋一對筷子。佢甚至連個保溫壺都冇啊！我心真係唔多滋味噶。咁佢屋企仲有冇邊個照顧佢呢？佢話阿爸阿媽都唔喺啦，剩低個年紀好老嘅阿爺就住喺鄉下。阿爺個腳咧又唔方便喎，學校又遠，所以咧佢只能夠自己返學。我見到佢淨係鋪咗一層床單，就話咁點得㗎？張床又硬，天氣就嚟轉涼啦，你咁樣瞓會凍親㗎。佢話唔緊要㗎，可以瞓就得啦。我又睇咗一下，我見到佢啊，甚至連替換衫都冇帶。我就問佢做咩唔帶替換衫？佢話嫲嫲，我屋企環境就係咁樣㗎，可以返學我已經好開心啦。呢個小朋友真係好生性喎，跟住又發生咗咩呢？聽到佢咁樣講啊，我心真係好難過。我將佢從頭到腳望咗一輪，